喂，先生啊，而家中國嘅樓市係咪已經復甦翻啦？從年頭咧到今日就一直都有人喺度拗緊呢個話題㗎啦。今日咧我就以一個10年房地產經驗嘅行內人同你講清楚呢個最真實嘅情況。咁有人話利率新低、政策鬆綁、成交量回升、樓價咧已經係跌到最低位㗎啦，就可以放心去抄底。咁但係亦有人話經濟又未穩定，房量又太多，係嘛？購買力又唔足，咁而且呢個房價係仲未跌到最低，咁而家分分鐘就要做遮盤時啦。啲樓價會唔會再跌多2年啊？樓價大跌呢，基本上就冇乜可能噶啦。咁但係大升呢，就更加唔使諗啦。未來呢，只會係穩健去發展，慢慢咁去分化嘅。好嘅地段，而且係好嘅樓盤，就一定係會微漲。咁喺郊區嘅舊樓呢，就只會係繼續橫盤，甚至係陰跌嘅。咁2026年啊，仲適唔適合入手啊？嗱，重點嚟啦！如果你係剛需自住嘅，又睇啱咗，咁你就買得噶啦。點解？因為而家確實係個好時機，利率平啦，選擇又多，議價空間都好大嘅。咁如果你係想諗住炒短線去搏大漲嘅話呢，咁我勸你真係早啲死心啦。樓市呢就唔會再翻返去以前瘋狂嘅時代噶啦，穩字當頭先至係正道。屏幕前嘅你哋覺得而家係咪出手嘅好時機呢？評論區留言講講你嘅睇法。講好置業好幫手，Hanson幫你揾靚樓啊！記得點個 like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